個女同學望住我，你唔係又凍，佢話我好凍啊咁樣。我唔除，我唔除得㗎啦，我整背心，真事嚟㗎。咁我咪喺後台嗰度攞啲報紙出嚟俾佢冚咯，真嘅，即係咁樣冚咗幾張。佢真係淨凍到咧個嘴唔白咗。咁完咗佢同我講，佢原來咧係啲街邊啲人冚，原來報紙真係好暖㗎。佢話啊，咁唐門啊，即係咁樣講，希望唐門記得可能熱可能凍，請你做好準備，知唔知啊？可能要加件褸又唔奇，可能又好熱又唔奇。咁希望唐門做好準備。我唔知真係有時會熱，有時會凍，真係好誇張㗎啲啊！希望唐門做好準備。咁唐門啊，2點半考試，2點半係開始考試。你2點3去到我當我覺得你遲啦，你冇理由2點之後唔到，你仲要去門口嗰度揾你個 seat number， 即係坐嗰個位啊，然之後入到去咧慢慢坐低啊咁樣。唐門你應該2點就到，通常我派晒啲卷，我就會行出去同大家傾下偈啊，係咪冇讀到啊？整蠱下你哋有冇好開心嚟傾偈？咁唐門啊，記住你唔好2點半先到啊，知唔知啊？然之後我再講一次，我係 chief 嗰日所有嘅。我會再講一次，我會好嚴格咁樣執行我所有嘅規則，包括咗個袋擺邊度，包括咗電話擺邊度。由入市場唔係開始考試，係由入市場開始到你離開市場，我會嚴格咁執行所有嘅考試規則，包括咗派卷前、收卷後傾偈，我會 mark 低名。前年有同學喊住同我講，可唔可以唔記？唔得，我要報啊！個佢完咗忍唔住個揾手機影，唔得㗎，唔影得㗎，知唔知啊？唔影得，唔傾得偈就係咁簡單。你傾偈，你影嘢，我就報，我就 mark 低，我會報。咁報扣唔扣分，係咪 disqualify？到時再講。我會好嚴格咁執行㗎，知唔知啊？手機擺邊度啊？啲嘢擺邊度？要咁樣做啊！唔該你。有啲老師唔嚴格執行，有啲老師唔嚴格執行，我就嚴格執行嗰個老師就咁簡單。我試過鬧個老師，影相你唔捉，佢話唔緊要。我捉個學生過嚟，你幫我減佢，你唔減佢，我減你，我就咁鬧佢，唔得㗎，知唔知啊？唔好制啊嚇，唔好咁做啊！唔該你，我再講一次，我會嚴格執行所有嘅考試規則啊！唔該你，係由入場到你離開嘅市場，唔係考試之間㗎嚇。考試內容，啲同學問嘅分數比例，呢個就係分數比例，啊！呢個有7題，呢個分數比例就係咁樣嘅。有啲呢一頁嘅 slide 我會俾你嘅。一陣間你見到考試卷嗰啲係冇嘅，嗰啲唔會有，呢啲考試會有，咁就會喺個 Moodle 嗰俾緊你嘅。咁就係漢語基礎知識20%，漢語基礎知識係阿唐，你睇翻嗰個 course outline 就知道，嗰個 course outline 咧就知道邊一個老師教嗰科，你有個 course outline 嘅。咁同學們啊，呢個課程就係咁樣嘅，就係邊個老師教嗰個課題，同一個老師出嗰個課題嘅考試題目。同一個老師改晒265份嗰啲同學嘅答卷，咁先公道噶嘛，啱嘛？咁所以咧，如果唐文啊一陣間你嘅嗰個問題，嗰個課題有問題嘅，問翻嗰個老師，嗰邊個老師教嘅，你唔認得嗰個人，你喺嗰個 course outline睇一個老師，個下邊就有嗰個老師嘅 contact 嘅 email address， 你搞唔掂嘅你揾我，我幫你轉過嚟俾佢啊！我已經通知咗所有老師啦，唔係佢負責嘅題目，佢唔好答。就咁簡單，唔好啊，知唔知啊？即係同學們梗係想知多啲嘢，我亦都唔會假設其他老師唔識我啲嘢，唔係啊。咁但係大家老師都係負責考試，譬如有10個重點嘅，今次考試係1個重點或2個重點。咁而我哋試過啲同學咧就揾唔到 A 老師，就揾個 B 老師問，個 B 老師心軟答佢，答咗之後就唔係嗰啲嘢，咁學生就好唔好，即係覺得哇點解答啲唔啱嘅嘢？唔係個重點唔同咗啊！譬如啊個字老師話係 MC 咁樣答，然後出咗 long pad 嘅，咁點算咧咁樣？咁同學們唔好啊，知唔知啊？你要揾嗰個老師答你。咁漢語基礎知識20%，以人為本嘅中文溝通20%，即係施志榮老師嗰個啦。修詞語溝通、修辭比喻、禮貌用語、簡化字、評語運用我嘅，跟人工智能溝通，黃老師嘅應該係上一堂再上一堂嘅內容啊，20%，呢個就係嗰個比例啦。然之後記住啊，我再提一次，即係唔好意思，呢啲咁蠢嘅我都要提你啊。question paper 同埋 answer sheet 啊，即係同學們啊，所有答案我哋只計嗰個答題簿右邊嘅答案。你答我任何答案寫 question paper 或者答題紙嘅左邊都係唔計，佢寫明係 draft 㗎，唔計嘅知唔知啊？有一堂 multi 咧圈晒喺個 question paper 度跟住交，唔得㗎，冇就咁簡單，就係冇。咁所以所有答案請你寫喺答題簿嘅右邊，唔係左邊，左邊係呢個draft 嚟嘅 question paper 更加知啦。我會再睇多100次，我都會叫instructor 睇一次，就係唔該寫 U number。每年都開始嘅時候，有同學開始就唔記得將個 answer book 咧寫自己嘅 U number， 咁點知係你啫？冇人知，咁入唔到分㗎嘛，啱唔啱？唔該你記得寫 U number， 呢個好基本嘅啊。
如果唔係真係輸嘅真係。咁喺你嘅 Moodle 已經開放咗個 examination corner 已經開放咗啦，裏邊有啲乜嘢？包括咗幾個部分啦。我會俾啲 pass 有啲 pass paper。呢個課程2017-18年一陣間我都會講，係我17年開始 take 呢個課程我差唔多10年啦。咁我做一個好大嘅課程改革。如果你有上簡化字嗰堂，你會見到以前係咩咧？考個簡化字總表啦，要你考第幾表啦，要你寫啲簡化字啦。個簡化字嚟自邊一種嘅簡化方法啦，咁樣嗰啲全部我以上講嘅全部都唔使考。我要你識簡寫法，即係你要認得嗰個簡化字。你冇理由作為一個護士冇理由你冇理由唔知呢個係咩字㗎嘛，係嘛？冇理由㗎嘛，呢個醫字嚟。咁你要識我識呢個簡化字係醫生嘅醫字，你識寫呢個醫字嘅繁體字夠啦。我就要識簡寫法，同埋一啲簡化字嘅定義啦。香港人使用睇簡化字嘅時候出現嘅問題，我係要你識呢啲，就唔使嗰啲咩寫簡化字呢個簡化字嘅造字方法唔使。咁所以咧，即係呢度咧，我由2018年開始嘅考試卷，我擺咗上去啦。我同埋其他老師出卷睇3年，我睇3年嘅啫，即係4年前我哋唔睇噶，我睇3年嘅。咁你話會唔會一樣？我唔知。總之我哋參考3年就咁簡單。你自己睇多幾年，你自己嘅事。然之後幾年前，當然我哋 touch wood，我哋唔希望再有 covid。前幾年曾經有 covid，咁有一年冇考試呢一科，跟住嗰2年係open book 嘅。你想唔想 open book 考試啊？千祈唔好啊 ！open book 深好多㗎 ，open book 考試講你一陣間你要見到前幾年應該係12122我病嗰2年應該，咁咧就會出咩咧？譬如啲 multi 咧係點咧？可以係1個啱，可以係5個啱，即係1個可以係1個2個或者3個4個或者5個答案，然之後答啱加分，答錯扣分。我問你死未？好慘，輸入印個台攞0分。咁嗰啲今年一定唔會嘅，今年係 close book。咁所以我問啦，請你睇3年，呢3年都係close book，咁所以唔使睇舊嗰啲啦，知唔知？我俾你睇過嘅。咁係我講嗰啲，即係之前嗰陣時有啲時候冇考試啦，有問題揾翻嗰個課程嘅老師啦。咁然之後揾翻個老師，課程內容同埋重點每年修訂，每年都唔同。舉個例子，AI 舊年我教，今年黃老師教，咁我估你同意啦。唔好話1年啦，1個月 AI 都唔同咗個世界啦，係嘛？而家我睇翻我自己啲 AI 嗰啲嘢，我都覺得好淺啦。咁所以同學們啊，唔該你喂，咁舊年咁出係咪今年就咁出啦？我有參考價值。一般我係睇3年，但係冇人保證會一樣嘅，知唔知啊？老師唔會就個別嘅同學嘅模擬考試卷去作答，即係我做咗舊年份卷，俾老師改得唔得？我哋已經傾好晒，唔會。當然你做嘅時候，你肯做，你肯溫習，有問題問老師嗰邊，老師我咁寫得唔得？咁寫得唔得？但老師唔會幫你批改，因為批改唔晒。咁批改唔晒就唔公道。咁但係同學們咧，通常都係考試之前嗰1-2日，咁200幾個人一次過俾老師改唔晒。咁所以同學們啊，老師唔會批改模擬答案，但係任何問題你做嘅時候有冇問題，應該揾老師，知唔知啊？然之後係啦，每年嗰個評改都有唔同嘅參考嘅。呢啲試題會唔會提供答案？嗰個出題老師負責我做乜鬼嘢？係啦，同學們啊，呢幅相咧係開學嗰陣時我俾過你睇嘅。個課程嘅分工就係咁，你有唔同嘅導修老師，譬如我係我自己導修學生、導修老師啦。咁一陣間你要俾分啦，嗰個導修老師啦，即係阿施老師啦、黃老師啦、阿唐老師啦，嗰個老師就係導修嘅，佢會幫你俾分就係你個 presentation。然之後大課老師，而家嘅大課就係我㗎啦。咁然之後你見到呢個 AI 嗰部分就係阿黃正森老師啦，阿唐老師就係嗰個文化同埋嗰個漢語嘅知識啦，阿施老師就係呢個專業中文嗰部分啦。咁同學們啊，總之嗰個老師出題目就嗰個老師教嗰樣嘢出嗰個題目就改晒佢。你唔識嗰個題目嘅嘢，我想知道 AI 今年考嗰個問題喎，咁你揾黃老師，你只睇翻嗰個 course 你知係邊個，佢 email 即係喺下邊。我想知道呢個漢語基礎問題喎，揾唐老師揾佢，知唔知啊？其他老師唔會代答。然之後對課程整個課程有問題有啲其他嘢揾我 course designer， 知唔知？呢個就係我啦。然之後我已經做定咗呢個 emoji 㗎啦。然之後你邊個問錯嘅嘢，我就俾呢個 emoji 佢問翻老師，知唔知啊？做定咗啦。WhatsApp 問我阿 Rich 啊，漢語基礎知識我俾個 emoji 佢，問翻相關老師唔好問我，知唔知？整好咗㗎啦已經。
係啦，你頭先講咗嗱，邊個係我嘅？呢幾個就係我㗎啦。你見到即係點解我啲10% 就係今年我作為 course coordinator，我要因應其他老師佢哋因應佢哋嘅課程去出，等佢出晒之後，我要再由學生嘅能力去考量，我要保證令到大概90% 嘅同學咧都係啱啱好2個鐘頭做晒份卷，然之後有5% 嘅同學早走，有5% 嘅同學可能咧會問少少咁樣，咁但係咧總之絕大部分學生去做晒，咁我就因應咁咧去調整，咁所以今年你見到咧我啲分就10分散啲嘅，點解咧？就就咗其他3位老師嘅內容，咁但係總之禮貌用語、比喻、簡化字、成語運用，你揾我，其他啲揾翻。漢語呢個知識揾唐老師啦，以人為本中文溝通就揾呢個施老師啦，跟人工智能溝通就揾呢個黃老師啦。跟人工智能溝通舊年係我出嘅，今年係佢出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唔同題目啦。2021同埋22年係 open book 嘅，咁但係今年跟住唔係啊！我再講一次，即係 open book 其實唔係好事嚟㗎，唔好制嘅，知唔知啊？咁然之後咧喺 examination corner 咧有唔同嘅部分啦，包括咗 revision box。咁我哋係提供晒所有咁多年嘅 past paper 啦，但係冇答案嘅。我自己嘅部分，我話我參考3年㗎嘛，我自己嘅部分已經錄咗影，過去嗰3年啲題目我錄咗影，我唔單止俾題目你，唔單止俾答案你，我仲逐題解釋俾你聽，呢題答案係乜？呢題答案係乜？點解呢個答案唔係呢個？點解答案唔係呢個？你肯睇嘅話，你就自己睇啦。你唔肯睇咁唔關我事啦，啱嘛？逐題。咁我都係睇3年啫，你冇嚟真係睇4年之前嗰啲卷㗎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同學們，你應該我部分唔單止俾題目、俾答案，仲俾人分析你，咁已經錄好咗擺咗喺嗰度㗎啦，咁係有啲掠你，同埋咧嗰啲舊嘅試卷咧喺晒嗰度㗎啦，知唔知啊？然之後係啦，有個 forum 就咩意思咧？嗱，同學們啊，在座有同學係唔同嘅導修老師嘅，咁。有導修老師出卷會多啲，有啲會少啲。總之我保證所有導修老師，包括我同埋其他老師都會有嗰份考試卷，即係大家睇過份考試卷，冇老師冇睇過，大家都睇過。第二我負責將唔係淨係呢班 A、B 班啊，走埋一齊，然之後我會統一翻我哋4個導修老師俾學生嘅評時分。我會保證嗰啲老師嘅評時分嘅距離唔會太遠，即係有啲老師可能緊手啲嘅，個個都攞 B 嘅，個個都攞 C 嘅，有啲個個都攞 A 嘅，咁點咧？我會統一翻大概喺翻嗰個可以學喺統計上學可以接受嘅程度我哋會咁樣做。咁所以即係同學們某老師出卷多啲，某老師出卷少啲，會唔會唔公道啊？理論上係唔會嘅，同埋我哋後邊改嘅時候有齊表格俾你做啦，咁我哋咁做，然之後答問題都一樣。如果我哋答一啲問題，發覺係學生會問一啲個別問題，咁老師答佢啦。如果問啲問題係上堂唔夠時間講，譬如舉例子用咩色嘅顏筆用咩顏色嘅筆咩顏嘅筆，用咩顏色嘅筆嗰啲，或者一啲重要嘅嘢，咁我哋就會通過呢個 forum 擺上去有啲同學有啲咩，譬如舉例子，舊年佢哋問啲咩問題，我睇下先啦。舊年問啲問題用呢個就係open book 嗰陣時，用平板會點啊？嗰陣時咧要錄影㗎。要影住佢哋㗎嘛？嗰啲人問喎，咁自言自語計唔計作弊咁？佢哋問啲問題，你諗多啲問題係，咁你驚鏡頭邊有人講嘢㗎嘛？咁嗰一年就佢問啲問題唔識打中文有冇唔好處啊 ？open book 咩？咁你有啲咩問題你可以擺上去，一就係可以老師喺嗰度答，咁咪保證全部人都知咯，唔係得一個人知咯，啱唔啱？第二就係可以互助，即係其他同學可以幫手咯咁樣。咁所以同學們即係呢個就係提高嗰個課程嘅透明度同埋公平性。我啱俾你個問題然之後同學們請留意每一年學校都會俾 email 我哋，就係嗰個考試日期。考試日期唔係你，包括我都改唔到㗎。我啱今年開會先同啲老師講，唔準喺 examination period 請假，竟然有人喺 examination period 請假，唔俾嘅，知唔知？即係個老師你同埋老師都改唔到。我要去旅行喎，我買咗機票，學生揾過我問買咗機票examination period 就唔好走，就咁簡單。5月12日我知同學們你哋考埋係咪下個禮拜啲事？係咪呢個學期得我科要考啫嘛？係嘛？即係我阻住你去旅行啦，係咪咁話咧？係啱啊！嗱，即刻岌頭你班友啦我6月都去大阪，不過開會啫。咁同學們我想講咩咁冇，即係有同學話喂，我買嘅可唔可以改時間可唔可以改？我補考得唔得啊？呢啲原因唔得，呢啲原因一陣間我講俾你聽 strategic 補考唔係一件好事咁唔得。
總之嗰日5月12號9點半就係考試，就咁簡單，冇任何我喺度30年冇見過一啲非必要嘅原因，即係旅行嗰啲係可以改到日期，冇。想唔想睇下今年嘅試題？俾啲試題大家睇下先。OK， 以下部分就冇即係我就唔會擺上網㗎。第一題，呢個就係我係 cap 嗰個考試卷出嚟㗎。呢個 cap 咗個考試卷第一部分㗎。呢個考試卷出嚟㗎。你知唔知考試考乜嘢㗎？啊，我行埋啲，我驚你，影到我你唔開胃。啊，考試卷呢個係考試卷第一題。啊，錯別字被辨識。請在答題簿上寫出以下句子錯別字同埋其正字。部分句子冇錯別字，如果嗰句冇錯別字就加個口號啊，即係呢個樣啦。此題必須使用繁體字。嗱，你記住啊，同學們啊，正確嘅考試期間，正確嘅簡化字同埋正確嘅繁體字都可以混亂咁寫，但係淨係呢10分，即係20分頭你20分㗎嘛。呢樣係10分啫嘛，呢度第一部分啫嘛。呢10分，我強烈建議你唔好寫簡化字，淨係呢部分啫。點解？舉個例子，我頭先上堂都有講，前後個後字同皇後個後字喺簡化字一樣嘅。咁其實你識嘅，但係咁樣寫嘅話咧，老師當你唔識，咁點算咧？咁樣容易引起混淆。所以除咗呢部分之外，其他要寫中文字嘅都可以寫簡化字，正確嘅簡化字。咁每個修正嘅答案1分，有1分，你自己計呢啲正確2分，咁總共10分，重疊錯字算1個。呢個就係第一題。即係話有同學問簡化字係 multi 定唔係 multi， 你知啦，唔係 multi 啦，啱唔啱？第二部分就係嗰個病句改正10分，請改正以下病句並將修改後嘅句子完整咁寫喺答題簿上邊。修改後嘅句子應該盡量貼近原意，每題2分，共10分，即係幾多題？5題，數學題嘅呢個啱啱5題。總之Chinese grammar 就係5題，錯別字就係10分，夾埋20分就係呢個漢語基礎知識部分，得唔得？第二部分就係呢個以人為本嘅中文溝通，就係阿施志榮老師同大家上堂嗰個部分啦。咁佢有20分㗎嘛。第一部分就係實用文選擇題，請根據民意選取最合適嘅書信用語。即係話書信用語要考，但係考 multi， 啱唔啱啊？講埋俾你聽啦，施老師係好人，佢係4揀1嘅，我係衰人，我啲 multi 5揀1嘅。佢啲 multi 4揀1嘅，知唔知？咁佢啲出得深啲咪一樣啊？咁總之佢啲 multi 係4揀1嘅，我啲佢呢部分係4揀1嘅，即係 A、B、C、D 4揀1個。即係話咧，實用文選擇題，佢有上過堂，佢上堂咧，佢講個書信用語嗰啲用語，即係可能敬啟啊、敬惜啊呢啲用語點用咧？咁我唔知佢講咩㗎，我有時會企喺後邊偷聽㗎，我唔係成日聽㗎啊。咁總之你有問題問翻佢，就係邊啲啊？咁點用？就係 multiple choice 嘅。第二部分。你見我係咁查，好似嗰啲 UFO 嘅檔案咁樣咧，查晒啊！嗰啲有關係噶嘛。咁上文寫作第二部分就真係要寫嘢啦。理事負責協助全港活動將目標，即係話咧，我俾個佢俾個 scenario 你，俾一個背景你，就住嗰個背景你要寫一啲嘢嘅。咁佢上堂有冇教過寫一啲？舉個例子，請柬啦、邀請信啦、求職信啦。投訴信啦，咁佢就我嘅理解我講我嘅理解，即係你見到我寫咗個博格，佢應該係會考佢上堂教嗰啲嘢，佢上堂應該教過嗰個呢個文體應該係教，冇理由有教嘅就唔考，就考啲冇教，唔會嘅。咁呢個係咩？呢個係咩文體咧？你自己估啦。咁但係總之咧，呢部分就係 MC， 呢部分就係要寫作MC 4揀1。第3部分小弟嘅禮貌用語選擇題，每題只有1個答案，答錯唔扣分，但係你選超過1個答案就當錯。舉個例子 A、B、C、D、E，A 係答案，你揀 A 就答啱，你揀 B 就唔扣分，但係你揀 A、B 就算其中一個係答案都好，都當錯，因為你冇嚟揀2個唔公平㗎嘛。只有1個答案就咁簡單，就總之10分錯嘅答案唔扣分，呢個就係禮貌用語。咩叫禮貌用語？嗰啲對上對下，我上堂有講㗎。咁我會保證我所講嘅禮貌用語我咁講，我會保證我考嘅嘢就係我上堂講過及講義有嘅嘢，就咁簡單，知唔知啊？講義有嘅，上堂講有嘅，
講話嘅 OE 同埋呢個漢語嘅即係功課有嘅，一定係會有嘅，唔會冇嘅，唔會冇嘅。我淨係對住啲講義，對住啲文件嚟做嘅。第4題係又係小題，比喻題，我空咗出嚟冇嘢影，每10分冇嘢影，唔使影啊！你做完問卷，我話俾你聽啊，因為你做完問卷有2份問卷，做完問卷我話俾你聽啊。呢個，因為即係有啲 QK 啦，啱啊！即係嗰啲 YouTuber 咧，有6個最重要嘅留意，最尾嗰個大家一定要留意，咩叫辦㗎？睇到最尾咁啊，啱啊！啲就學翻嚟。然之後簡化字與中港溝通都係我嘅部分，咁10分。咁以前係咁樣嘅，呢個係以前係咩咧？俾個會字你，然之後你就要估翻呢個會字嚟自邊一個表啦。然之後呢個字如果係2表，就推翻3個3表字出嚟啦。然之後你話幫我聽呢個簡化字，佢係由邊一個簡化方法去簡化出嚟啦？佢內地嘅規範寫法係咩咧？呢啲全部係唔會考嘅，我都冇講過嘅。唔係即係我哋要識㗎睇簡化字，國家係唔應該簡化字啱嘅。咁但係唐文你就算我而家揾支槍嚟指住你，要你寫篇簡化字嘅信，你會點啊？會用繁體字寫，然之後轉做簡化字咯。你唔會咁手寫㗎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寫簡化字，如果喺有限嘅時間內咧，我哋唔會講咁多嘅，但係你要睇啦。咁所以呢啲唔會考。咁然之後咧，呢啲舊卷我講過，呢啲舊卷你睇佢係嗰啲咩？要將呢啲字寫翻呢啲字嘅繁體字出嚟啊！然之後呢啲字嘅第幾表字啊？然之後呢啲字嘅簡化方法係乜嘢？佢要考呢啲嘅，以前嘅。你唔好影咗之後以為考，然之後讀錯咗賴我。我再講係以前，今年唔係啊，唔好賴我啊！咁然之後抌咗佢，係啦，冇錯，抌咗佢。而家我要你識簡寫法，就係譬如我俾呢個字你，即係呢個啦。我俾呢個字你，你要認出係呢個字啦。佢舊年都考嘅電腦進行繁簡轉換嘅問題嘅時候遇到嘅問題，即係電腦轉我哋用Word 嚟轉呢個儀表啊嗰啲咧，呢啲我想同講過都唔使考，我只會考呢個識簡寫法同埋中港溝通。當然簡化字我一定會考嘅就係簡化字嘅定義，乜嘢叫簡化字？簡化字同埋你係咪錄緊影啊你 ？OK 簡化字同埋我梳頭先簡化字同埋簡體字之間嗰個分別唔係講緊嘢啫。OK 試過咧喺 Main Building 門口咧錄緊音，喺 Main Building 門口咧有幾個女同學咧行過嚟話佢好 Vici 同我哋影相啊，咁我咪行埋去咯，跟住俾個相機我。你聽明啊？我幾響就我屋企唔幫你影我真係 OK，真係我聽唔到啊！咁中國即係話我要你知嗰個簡化字嘅定義，咩叫簡化字？簡化字同簡體字有乜嘢分別？上堂講咗有碌㗎咩叫規範漢字？我一定考過呢個然之後你要識簡寫法，你要識一啲字啦。中港溝通有一啲中港之間嘅用語，你冇理由即係木把啊嗰啲，你唔知係乜嘢嚟㗎？包漿水你唔知係咩？我哋導修又玩過，上堂又講過嘅，知唔知啊？然之後有乜嘢係內地病歷表？上堂我講嘅唔考啊！然之後飲嗰啲我哋咪導修咧，咪玩嗰啲比賽嘅，有飲食類啦、體育及 IT 類啦、生活及潮語類嗰啲中港溝通唔考，淨係考醫學類嘅啫。即係中港溝通你要知嘅，但係你只要知係同醫學有關嗰啲，咩叫木把啊，咩叫人流嗰啲，你唔使知嗰啲咩潮語啊嗰啲，你巴士你我巴士你講嗰啲唔使，你要知醫學類嘅。漢字簡化總表唔使，有啲同學以前真係背晒2000幾個字，唔使講下漢字簡化總表，我俾你參考嘅，你中意睇就擺喺上 Moodle，但係唔使考。造字方法唔考，一表二表三表唔考，使唔使寫字唔考啊？咁考乜嘢？咁要考嘅叫乜嘢咧？咁就考咩咧？你呢個就考嘅嘢，就係考 multi 就考 multi 咁你見到啦，第呢題簡化字就係根據嗰個相關嘅內容就又呢個唔係呢個舊嘅 sorry， 對唔住，我錯咗，呢個舊嘅，我哋呢個舊嘅，呢個舊嘅咧係點咧？你見到舊嘅考試卷係咁嘅，每個錯誤嘅答案將被扣分，本題最少0分，即係咧可能多嗰個答案，可能少嗰個答案，然之後咧答啱加分，答錯扣分，呢啲係舊嘅。我再講一次，舊嘅係疫情期間嘅時候嘅卷嚟㗎，唔係而家㗎，係好彩啫。然之後
呢句啱係咪先？今次會考咩咧？咁就係嗰個中港醫學名詞對譯，我俾咗個附錄你嘅。之後我會擺多一次喺個 Moodle 嗰度，我會 email 話俾你聽，我擺咗上去。咁就總之我淨係考醫學名詞就咁簡單，你要識嘅醫學名詞你要知嘅，知唔知啊？要知醫學名詞我會考嘅，然之後我會嚴格依照嗰個附錄，即係亦都希望你嚴格依照嗰個附錄，因為要考嘅話，有一堂上前年有一堂話佢屋企喺武漢金銀潭醫院有個親戚話呢個詞唔係咁譯，咁有可能嘅，我覺得佢啱嘅，咁但係即係我哋國家咁大，地有南北樹有古今，咁總之考試唔該你嚴格依照我嗰個表格先啊，咁然之後咧簡化字嘅定義頭先講我一定會考啦，然之後咩辨別正確嘅簡化字，醫學嘅正確嘅簡化字，我擺咗喺 notes 嗰度㗎，應該70幾個，即係簡化字、繁體字、簡化字係嗰啲辨別嗰啲字，連嗰啲字都喺嗰度㗎啦啊！簡化字同埋繁體字之間嗰個規範漢字嘅寫法咧，你要識簡寫繁啦，呢一定要嘅。但係以前舊年你問下舊年嗰班，佢哋仲要辨別電腦作業，即係由電腦喺 Word 裏邊咧左轉轉做繁體，繁轉簡轉繁出現嘅問題咧，咁今年都唔使考啦，知唔知啊？啊！成語運用題，成語運用題10分，咁就係呢個就係嗰題目咯，呢個就係題目，咁就係寫成語，我要你作句啊，咁請你用一個成語造句，內容要同醫學、健康、公共衛生有關，最少用2句句子，冇理由諱疾忌醫我們不要諱疾忌醫咁寫，咁作唔到啊嘛，或者我們諱疾忌醫，諱疾忌醫是不好的咁，起碼要2句同醫學有關嘅。如果有錯別字扣分，句子要意思要完整，成語要用下加底線嘅方式標示出嚟。舉個例子，諱疾忌醫，譬如公司業績不佳就要找公司醫生，切勿諱疾忌醫。錯，因為同醫學冇關。我們不應諱疾忌醫，要2句唔係1句。你應該盡早言醫診治，不宜呢個諱疾忌醫。錯字個診字錯咗，唔應該諱疾忌醫，句子唔完整。患病就應該言醫診治，不宜諱疾忌醫，冇下加底線。咁有5個呢啲嘅成語，有5個呢啲成語得唔得？然之後跟人工智能溝通20%，有8% 係考指示語，即係 prompt， 有12% 係平息生成作品。平息生成作品即係唔係要你 jam 出嚟，係要你去 criticize jam 出嚟嗰啲嘢。咁咩叫指示語 prompt？ 咁就係你叫佢 jam 嘅時，即係一個講前一個講後啦。你要去考你指示語，就係成品之前出嚟嘅嗰個 instruction 啊。然之後成品出嚟之後咧，你就要 criticize 佢嗰樣嘢做得好唔好。咁老師上堂應該講過晒呢啲嘢啊。我冇聽晒佢講，所以我唔知佢講乜啊。咁佢上堂嘅時候講A 班年嗰次我企喺都行喺後邊嗰次，佢講大學嗰個 ChatGPT， 我哋有12種嘅，我可唔可以玩俾佢聽？佢以為得6種嘅，我哋有12種已經啦，大家可以用我學校嗰個。咁同埋指示語同埋嗰個平息生成作品呢部分。答題注意，呢啲咁嘅考試卷唔好咁樣寫啦，好唔好啊？即係又錯啦，又畫錯咗就乾淨畫咗佢，就唔好畫嚟畫去，啲字醜樣啊，好難睇啊，唔好啊，知唔知啊？咁好難改嘅，老師改得好辛苦啊。咁然之後係啦，寫錯字嗰啲啦，唉，即係叫人節哀，即係嗰次嘅成語就係節哀順變，佢係寫節衰順變啦。咁點解你會而家會笑？因為你嘅精神啊嘛，考試你唔精神咯，直情會錯你節衰順變啦，嗰啲咩有時會感到回魂無實啦，嗰啲人哋我明明考你係考返魂無實，佢做乜走去抄都抄錯，咁啊梗係應該輸啦，啱啊，應該錯啦，啱嘛，唔應該咁樣做啦。呢個林先生臨終走得很安詳，這是一件好事咁樣，咁唔得咁樣嘅，就啱嘛。咁啲用語唔啱啊，咁同埋要留意，即係你寫錯字啊，用錯用語啊，呢啲嗰啲啦，個理字嗰啲啦，這種新冠病毒無聲無味，好似老鼠進入你的家啊！然之後最後咩話？刺穿了你的身體，仲送了你唔知乜一份幾多錢都買唔到嘅禮物，何樂而不為啊？可樂而不為，咩七喜同你忌廉唔知點算？咁就可唔可以即係亂晒大龍咁樣考試卷，知唔知啊？咁唔好咁樣做，即係咁就係咁扣就冇晒啲分。點解唔好講禮貌語講咗㗎啦？
然之後個分數係咁樣嘅，即係我做嘅題目一定係，即係你只要係common sense， 咁有40%嘅題目咧，你入嚟考試做到㗎啦。咁跟住有一啲部分咧，有一半咧，你上堂 mentally 係聽，即係你坐咗喺度，有一半時間聽書咧，其實剩翻有30%你做到㗎啦。但係我要分清 A 同埋唔 A 嗰條 range 咧，咁就你要上堂多啲聽咧，然之後多啲温書就會好啲啦。咁最後嘅最高分嗰啲咧，就應該即係好專心啊！真係有啲窿啊，真係有㗎，有啲窿啊，有啲曲折嚟。老師有時候要同你講睇題目啊，睇我貼中咗啦，啲題目俾晒你睇，實貼中啦，係咪啊？啱唔啱啊？我俾晒你點樣做，咁樣貼唔中，俾晒你知㗎。咁但係出嘅方法可以唔同啦，有時有啲特別嘅地方，而家唔講得。咁但係同學們即係真係要，我哋成日都講叫你睇題目，可以係呢句説話可以冇意思，可以有意思嘅。咁嗰啲人就會攞 A。呢一班舊年嘅 A grade， 即係成個課程嘅 A 嘅比例係44%。我唔講大話㗎，我每年去3-4次你哋嘅書生聯席會，在座應該有學生代表啦，咁我都會報告翻。今日應該揾租槽我都會咁會講翻個 A 嘅比例，舊年係高嘅44%，A 減到 A 加，舊年係有 A 加，舊年同前年都有 A 加嘅，當然 handful 啦。咁我冇保證到任何嘅比例，我哋試過低到20、25有，33有，44有。咁所以同學們有一年試過一半嘅，有一年嗰年要申請添嗰年。咁但係同學們總之我哋行 rubric 嘅，你做到嗰樣嘢就有 A 就咁簡單，知唔知啊？咁但係即係希望同學們就努力啲，咁但係冇人保證你一定攞 A 或者一定唔攞 A 啊！你要去努力咁讀書，知唔知啊？咁考試同埋平時分一半，即係平時分包括咗你功課啦、出席啦、OE 啦等嗰啲一半啦，然之後考試就一半，個分數係咁樣計嘅，知唔知啊？咁所以即係我平時分全部都 A 晒喎，咁但係考試坦白講，你做漏一題就做漏一題啊！唔夠時間做一個大題咧，就呢 A 就幾可能會甩咗㗎啦，咁樣知唔知？嗰個20分嘅大佬，咁所以同學們要留意，知唔知啊？咁然之後嗰啲係啦，嗰啲 assignment 考試嘅比例都幾重嘅，俾嗰啲 assignment 嚟講。咁希望你見到我唔用箭嘴㗎，我用呢個業內展示技巧。我成日講啲學生邊個重啲，邊個輕啲，我話俾你聽。咁同學們即係嗰個考試係重要嘅我哋傾緊好唔好將考試嘅比例即係降翻低第時。咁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意思，因為咁多 contact hour 我哋保存翻咧。咁如果我哋要用翻個減少，譬如30考試，7成平時分，咁咪堂都做 midterm 堂都做 exercise，咁仲辛苦，咁所以都要諗清楚點樣考，咁堂多啲俾意見知唔知啊？對同呢個學生代表講啦，一陣間都可以講。咁strategic absence 有啲同學唔係講呢度，我聽過翻嚟嘅，我唔係聽今年我聽有啲同學咧，佢哋會覺得，譬如讀唔晒或者唔得閒讀，或者咁咪專登 strategic 咁樣去唔去考試咯。第一，唔舒服唔好去考試，你自己讀邊科你自己知嘅。唔舒服睇醫生，攞醫生紙，休息好翻話俾我哋聽，再安排你考試。但係唔好因為身體原因以外去strategic 唔考試。咁當然你唔舒服嗰啲之後揾翻我哋，我幫你補翻啲嘢啊，俾啲資料你做啊，然之後補考咁會做。但係同學們作為計劃性或者係策略性咁樣，唔係因為病。而我希望大家健康 touch wood， 咁但係咧以病以外嘅原因去唔上堂咧，唔係一個聰明嘅做法。一，我哋會出正卷同埋副卷。咁正卷你知道我考咩㗎嘛？你見到晒㗎嘛？副卷你睇唔到㗎嘛？你掌握會少啲。二，我講我上堂，你見到我係咁敲台嘅，敲台嗰啲就係正卷會考嗰啲嘢。咁我唔會預埋會有人考副卷，我唔考。如果我副卷就考埋，我手會痛㗎，啱嘛？咁都唔會咁多。咁所以同學們對老師嚟講咧，正卷副卷係一樣都係嗰啲嘢。但係對學生嚟講咧，老師喺上堂嘅時候免不了個重點會擺喺正卷嗰度。咁所以如果你要温習嘅話，就會相對會難啲啦。咁所以同學們我強烈唔建議你。二，我見過唔係呢個部門啦，其他學院咧，我做咗20幾年喺度。我見過最耐一次，嗰個係病嗰堂病咗好唔開心，好唔好彩病咗啦。咁就俾醫生紙，咁當然係批俾佢補考啦。咁但係咧，佢補考係喺佢讀嗰考試之後嘅10個定11個月嘅，即係等咗10個月之後先俾佢補考。咁點解咧？唔關我事，佢叫我即刻俾佢補，出埋卷嘅。嗰邊佢係咁換 EO， 換完之後又換完之後又咁，同事唔記得晒，咁冇咗。咁10個月之後你唔好話10個月啦，半年之後你都要重新温習過啦，啱唔啱？而家又成晒咁，所以即係一保持身體健康，
有唔舒服休息，唔好去考試，之後揾翻我哋幫你補習。如果唔係嘅話，我唔建議你其他原因去唔考試，唔好咁樣做，知唔知？呢個做法對成績冇特別好處，甚至會難咗添，知唔知？同埋你明年啲時間咧好差㗎。然之後係啦 ，final tips，我最後會俾一啲tips 你嘅。咁同學們啊，喺個今日成個完咗之後，我會俾仲有一啲禮物要俾你。我覺得嗰啲係緊要，希望你都覺得緊要啦。咁跟住部分咧，就係今日係最後嗰堂。你俾10分鐘時間我講啲嘢，其實教呢科我最想就係導修最後嗰15分鐘，同埋大課最後嗰10分鐘。我哋一齊咗3個月，咁你見到我哋一齊，咁我做咗個 WhatsApp group 同大家一齊，咁呢個課程係係咯，我哋包括咗我哋玩個催眠啦呢一堂啱嘛？你記唔記得我催眠過你啦？我哋有啲愛情嘅問答咧，希望大家記住，如果你想學習呢個溝通嘅話，拍次拖好過讀呢一科啦。咁聽個歌啦頭先啦。然之後小組嘅比賽啦，即係嗰啲內地嘅用語啦喺導修裏邊，小組嘅報告啦 ，Flipped Classroom 啦，拍嗰啲片拍幾辛苦啊，有次 Future Hong Kong，希望我們記得盡快4月30號之前要完成所有嘅綜合練習同埋 Future Hong Kong U。咁我希望同學有啲同學都覺得都 OK 嘅，咁希望你咁玩下啦。係啦。本來3年前開始做 Future Hong Kong 已經想申請分庭，但係整唔到，激死我！如果有分庭嘅話，就變咗係 VR，你就唔使行過嚟，你淨喺屋企做嘢得啦。咁但係佢揾唔到錢翻嚟，咁就 OE 啦。然之後我哋 WhatsApp group 啦，咁我有個地方叫廁所寫嘢，就同學喜歡睇同唔喜歡睇冇所謂，嗰啲同課程冇關，咁就傾偈。我希望即係同我一齊過呢日子啦。咁咧點解係啦 Future Hong Kong？咁我之前啲學生會影相啊，帶佢行，我每年都帶佢行一次啊，咁樣好開心㗎。咁講下鬼故啊啲啦。咁其實最緊要嘅就係 workplace communication。同問真嘅，即係尤其是今年我開始聽到咧，以前真係一路講緊係護士係個供應追唔上需求，咁而家供應可能同需求相若，甚至將來會供應可能稍高於需求咧，咁你嘅競爭就比以前更加大。咁同學們，咁你要留意就係唔單止你嘅功夫，即係讀書要讀得好，你嘅溝通，你原來HA 而家開始護士要面試，以前唔使面試㗎。咁同學們，你做嘅小組報告，可能你以後2-3年先做一次，喺工作環境先去一次老人院做小組報告。但係你嘅小組報告，我希望你要理解，你嘅老師會同你傾咗一啲溝通嘅問題啊，目光分配，望住人講嘢啊。比喻嘅設定啊，由對方嘅角度設定你嘅演講嘅立場啊，然之後點樣答問題啊，呢啲全部都唔單止同演講有關，同你嘅工作溝通有關。望住你嘅病人講嘢，用比喻嚟話俾佢聽，點樣多謝問題，點樣稱呼人哋嘅名唔好錯，咬清楚呢啲字，呢啲同你我冇話呢啲係工作裏面最緊要嘅嘢，唔係你嘅功夫你都好書係最緊要嘅，但係溝通都緊要。我希望同學們，我哋用3個月做好你工作上面嘅溝通。係啦，你起碼知道嗱，呢個係第一堂我問過你哋啦，識唔識韓行啊、忍飲呢啲字啊？鼎足而立點解錯啊？鼎係3隻腳，咁冇理由2個。臨渴掘井再世華佗，未雨綢繆寫錯字啊！蓮花清瘟膠囊係邊個？係連橋同埋金銀花啊，唔係 Lotus 啊，唔好寫錯字啊！咩叫木把？咩叫頭孢治療？咩叫奧密克戎啊？有幾痛啊？如果你今日仲講緊超勁痛同埋10個痛，咁你唔識得用比喻啦。健康普及講就應該點做簡報啦。咁同我嗰班同學，我而啱再上個禮拜，我星期六、星期日2日夾埋做睇咗12個 slide， 我淨係睇到好似佢咁咯。佢頭先就佢而家瞓緊，佢頭先好起身嚟睇，佢頭先好辛苦嘅，佢而家仲係佢頭先淨係咁講，咁我淨係咁，我咁樣喺度錄影嗰度最多嗰班48分鐘鬧人，咁然之後佢哋改，然之後寫幾千字鬧，咁但係起碼你而家知道點樣做一個應該啱做嘅簡報。咁同學們呢啲係希望你經過呢啲日子之後，你會知道點樣做先啱啦。咁係咯，一啲咁嘅溝通你咪嬲我咁樣，咁一啲説話係要有策略嘅，知唔知啊？呢個係佢係有策略㗎，我話你聽。你知唔知呢件事㗎？我係評判嚟嘅，你睇段片頭台，你睇頭台，唔係，sorry，我講一次，我係主評判，我唔係我係主，我坐中間嘅10幾年前咁你睇一段片頭尾歌咪我咯咁但係嗰日我突然間有人揾我
問我呢條咩啊？我有啲記憶，但我唔記得咩事。咁咁出名，後尾好叻㗎，後尾啲同學仔。咁但係好明顯有啲溝通嘅技巧嘅。咁同學問啦，係溝通係需要技巧嘅，知唔知啊？咁係啦，咁拍住拖啦，唔知啦。然之後係咯，係啦，我最嬲嗰啲啦，譬如唔識得用 PowerPoint 應該係全部大街啊，兩個 P 字應該大街，叫人哋嘅名應該叫得啱啊嗰啲。同學呢啲好基本，你要學識啊，知唔知啊？有時激鬼死，真係嬲到我死啊！咁應該由對方嘅角度去思考，唔係由自己跟唔同年紀嘅人溝通。同學問啦，你識得同爹哋媽咪、阿爺阿婆、細佬妹溝通，嗰啲人係親戚嚟嘅，佢哋由信任變唔信任啊！但係對陌生人你係由唔信任到信任嘅。你試下阿妹問你借10蚊。你俾你先啊！你有咩用㗎？問佢喺街邊有個人問你借10蚊，咁你要點啊？梗係唔俾，又唔俾佢俾，同埋又俾佢唔俾。同學們啊，我哋要學習用同唔同年紀嘅陌生人溝通啊，知唔知啊？禮貌用語啦，即係尤其是你要面對比你大10年、20年、30年、40年嘅人，你覺得有禮貌嘅嘢，唔係對佢哋覺得有禮貌，知唔知啊？同埋希望你理解咧，同病人講故事啦，應該我哋講啲故事俾你聽，點樣讓對方舒服，你先有機會說服啊。用比喻説明啊，簡化字簡體字有呢分別啊，同埋呢都同你嘅工作係有關係嘅，知唔知啊？呢個我嗰陣時點？有一次啲學生嗰啲問卷你要填嗰啲，話佢做 present 嘅時候，我黑起塊口面，咁唔通我笑住咩大佬啊？咁然之後有一次好耐啦，有學生打電話翻，以前 BBA 嗰啲打電話翻嚟揾我，咁其實我唔記得名H 啊咁樣，我話點啊？咁佢講個名我唔知邊班，我話點啊？我想揾你，有咩事咁樣？跟住佢話冇嘢，而家做緊 slide。我做緊 slide 有問題，我幫你啊！唔係啊，做緊 slide 諗起你啫嘛，男仔嚟嗰個啊！哇，衰仔講啲咁嘢，點啊？而家呢排即係佢諗住，諗起你嗰啲衰啊鬧人嗰啲嘢，咁多謝啲同學們，我希望你會諗起我殺氣騰騰嘅樣啦，係冇錯。但係即係坦白講啦，即係呢個課程，我唔會黐線到我哋講嘅，我哋嘅要求簡報應該點做點樣做，有啲係做所有簡報都一樣，唔係啊，同學們，我哋做嘅俾你嘅例子就好似揸車啦，同埋好似射籃球咁樣。揸車在座唔知有冇同學有車牌嘅咧？有車牌嗰啲你學車嗰一套咧係唔適宜你喺揸車用嘅。你試下，如果你要轉線，你要點啊？打燈望盲位，手由28變46揸軚，再望睇打燈，再望盲位，準備開出去。我喺後邊見到你咁樣轉，我頂住你唔俾你出嚟，傻㗎！你出唔到，你轉唔到線㗎啦啊！如果識打籃球嘅同學咧，翁金華有冇人知係邊個？我學生嚟㗎啊！翁金華上我堂好簡單啊！翁金華教大家射罰球應該係前後腳企嘅，你睇下。咁但係咧好多罰球嘅明星咧嘅籃球隊咧都係平腳企。咁幾時啱幾時唔啱？總之我哋俾你就一把尺，就係咁多。出去做嘢嘅時候，你就根據嗰間公司嗰個地方嘅幾多啊？呢個地方係咁樣做嘅，呢個地方我先舒服嘅。但係你知道幾多先至係啱晒？幾多啊？呢個咧行70嘅，呢行80嘅，呢個行40嘅，你咁做知唔知啊？我冇神經病到我只有我一套先啱，唔係咁樣做。咁但係同學們啊，你要知道有一套係咁樣做，知唔知道啊？我希望你做人生成世人咧都唔記得呢個課程，乜嘢都唔記得，但係你做溝通嘅時候記得以下呢一幅相。我希望你做任何溝通包括追求你嘅心儀嘅對象啦，同你嘅上司說服啦，說服你嘅父母啦，同人溝通嘅時候，同你嘅客人溝通嘅時候，記得呢幅相。記唔記得我上堂俾過呢幅相你睇啊？點解肥仔打針，四眼仔咁淆底，後邊嗰啲咁開心啊？大家係同一個年齡、同一個性別、喺同一個地方，點解只有一樣嘢唔同，個世界就會唔同？利益。四眼仔下一個到佢，所以佢好驚。有排都未到佢，所以佢哋笑。同學們啊，只要利益唔同，個世界就會唔同。病人同你唔同利益，你嘅愛人同你唔同利益，你嘅上司同你唔同利益。有啲同學同我講，佢話做護士最辛苦唔係輪班，係人。即係溝通，真嘅同學們啊，做好溝通，知唔知啊？溝通先係最重要，而護士係高度溝通嘅工作嚟㗎。唔該，你由對方嘅角度，即係永遠都係要學習溝通，直至到你俾人拱低為止啦。好簡單，就算固執。係啦，我想講啲故事俾你聽。係咯，其實2000年嘅時候我嚟主要係教 PBA， 先派 IBGM， 剩翻我一個教，佢教20年咁但係去到17年度，我就即係我之前有教 nurse， 但唔係負責啦。17年我淨舊阿麥老師退休，我淨舉手，我想教護士，咁係咁簡單。即係我想教護士，咁由18年開始呢班咧，我之前仲係成個學期淨係教一班，我就想專心教一班，咁而家唔得啦，冇辦法。咁但係同學問啦，幾個原因啦，係咯。
我有冇寫到啊？好似係啦，唔好意思，俾幾分鐘我講自己嘢。如果你睇過我個 IG 咧，我個 IG 係全部都係啲細路仔嚟嘅，啲肥妹真係好鬼肥嗰個人嘅。我成日要寫信同啲爹哋媽咪傾偈，點樣養啲肥妹。咁我人哋嗰啲我的志願咧係寫做醫生啊、做護士啊、做律師咁樣。咁我係做一個爸爸啦，我係咁我小學開始已經儲一啲如何成為爸爸嗰啲文件去學咁樣。咁但係我係冇細路仔，咁冇錢，所以就晏結婚。結婚之後金融風暴，爸爸破產，跟住就太太嗰邊屋企就有人死咗，跟住到定翻晒啦，就太太病，咁病完就已經好老，咁同埋病太太條腰有事，咁我好記得行過瑪麗醫院私家診，做個手術，我原來臂咧係會痛到咁嘅，係原來一個人由坐喺張床邊到瞓上張床要10分鐘，中間你會痛到流眼淚，咁然之後醫生話可以咁樣可以搞可以做，有3個結果，一係就冇事，一係就癱，一係就痛，仲生唔到仔，因為拉直咗條腰咁醫生就講咗1分鐘，護士出去同我講咗2分鐘，我哋就要決定做唔做呢啲手術。咁嗰一刻我覺得人生真係好，即係喂。假地都係個博士啊，大佬啊！即係雖然讀書唔係個好，都係個博士。你咁講幾分鐘，可憐到我哋兩個咁做唔做啊，老婆？我哋要由嗰個醫生同埋個護士嘅有冇笑話啦，講嘢有冇笑容，睇下有冇信心。佢好似都有啲信心喎咁樣。佢講啲 terms 其實我唔識聽嘅嗰陣時咁其實做唔做咁搏一搏做唔做咁可唔可以做咁？我因此我覺得咁我就咁決定咗做咁好彩啦，太太好翻8成半啦，咁但係就亦都決定咗我哋冇細路仔啦。咁但係我就決定咗，如果有可能嘅話，我會嘗試去教醫科。咁我最開始係2011幾年嘅時候就開始佢 non-JUPAS 嗰間醫生嗰啲中文課程我負責，我係 course designer 啦，我係course coordinator， 而家冇俾人哋。咁然之後開始做護士，我希望話俾大家聽，唐望真嘅，你嘅一個好簡單嘅決定，你用多1分鐘時間，對方就有一生嘅，真嘅呢個。希望你用多呢啲時間。咁係啦，嗰陣時係即係決定咗做定唔做，唔做就一世攤辛苦，做就可能有機會。咁點搏咧咁樣？咁係啦，呢一頁紙咧，你上堂睇過嘅，其實就係嚟自太太嗰陣時佢讀嗰份嘢嘅。我改咗啲病啦，我改一份嘢，佢就咁讀俾我聽。然之後我哋決定做定唔做嗰個手術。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唔啱嘅事。咁同埋唔好咁樣做，知唔知啊？你嘅一句説話影響咗我成世啊！咁都未講啊！你見到？我 IG 全部都係呢啲肥妹，啲肥妹真係好肥好 Q 㗎，真係我淨係拉嗰啲㗎咋我唔 at 第啲人㗎，唔該你真係好得意㗎嗰啲，有冇嘢做我去睇啲肥妹㗎。然之後我同佢爹哋媽咪傾下偈，點啊？你睇下邊個點樣？我黐線到咧係啲考試卷咪有啲人名嘅，我加嗰啲肥妹嗰啲名，然之後用自己個姓氏喺前邊，叫羅希同埋羅律咁何羅希同埋何羅律跟我名咁樣我黐線到咁，但係我冇細路仔㗎咁仲未講1200年，我第一次。我係舊年第一次俾呢幅相人睇，呢1200日前我就係咁樣2021年即係 N25嗰班睇住我㗎。2021年我記得我上緊 nursing 嗰陣時喺網上，跟住開始行總之生 cancer 咁生 cancer 我都估唔到自己生 cancer。去到第4個醫生先知生 cancer。咁幾日3個禮拜之內冇咗3分，冇咗50幾磅，冇咗49磅，即係我有幾磅咁講真一句，3個禮拜之內冇49磅，冇咗1/3頭髮，然之後佢切咗我1.3個器官人哋話5臟俱全我冇咗1/3個胰我冇咗成個脾我起身先知佢切咗我脾，我胰有事喎，係啊，不過你個醫生話你個脾都冇用㗎，你唔問過我係起身知我脾。我冇皮㗎啦你，佢淨俾我睇佢呢度咯。我點解啊？佢個皮遮住你個胰所以我幫你切咯。咁你唔講，咁你冇用啊嘛。咁我點知你又知我冇，咁冇咗㗎啦而家咁所以即係我喺個胰嗰度生 cancer， 但我唔係胰臟癌 ，touch wood 好彩啦。咁4次全身麻醉，全身麻醉係好黐線嘅事。咁同埋有危險。我係最誇張係。5個禮拜之內有3次全身麻醉手術啦，6個月抑鬱症。抑鬱症係咩意思？係會睇東張西望，跟住喊咯。跟住嗰個小朋友冇飯食嘅，真係好慘啊！老婆咪喺度痛哭咁樣，即係會抑鬱症然之後點啊地啊咁樣。之後啲老婆都話好似細路仔咁樣咁長嘅疤痕。
我冇講過呢班。前年咁講完呢件事之後，有個男堂問我可唔可以俾個疤痕佢睇喎。咁我喺出邊我咪行埋一角，我顯俾佢睇咯。跟住我都係問男仔嚟，跟住佢摸我，唔好摸啦。同埋我覺得好核突，咁人哋見到呢兩個男人做咩咁樣？好核突咁長。女士就咁我咁咯啊。咁8個月安眠藥，安眠藥係好黐線嘅事。開頭瞓得好快，後尾因為有一段日子係寫好晒遺言，諗埋葬禮用咩歌點樣做，太太點樣做咁嗰晚諗埋屋企啲錢點樣分俾阿媽，點樣分俾佢，諗起第二朝話俾老婆聽嘅。第二朝起身，老婆問我：琴晚你係咪諗住呢啲錢俾阿媽，呢啲錢俾我？我點知？我冇講過嘅。原來我半夜熬醒我老婆，然之後話俾我老婆聽，然之後我唔知嘅我自己係跟住我講咩？我老婆做咩講俾你聽？我幾驚講以前嗰幾個冇講俾你聽嗰啲，冇講呢啲啫。我試過起身煮麵咯，我唔知我起身去廚房煮麵。煮完麵之後擺喺度，跟住瞓覺咯。跟住我老婆第二朝，佢將擺個麵俾我睇。琴晚你煮咩？我冇煮麵，你自己夢遊煮麵。哇，幾變態！咁我知道原來戒得好辛苦。咁同埋嗰幾差唔多死啦。咁全靠太太啦。我想講幾樣嘢就係一就係係啦。我全身麻醉之前有個護士行埋嚟同我講 Hello Vichy， 咁叫得我名即係識我啦。我話你康康 U 啊，係康康 U 㗎。佢講得出你啲簡化字好深啊。我 OK， 我即係話唔係我教㗎，你唔好佢就嚟劏我啦嘛。唔關我事啦咁樣啊，除埋眼鏡㗎嗰陣時。咁但係佢因為嗰次好驚，嗰次係我記得第二次手術，嗰次係叫做新嘅腹腔鏡手術。咩叫新手術啊？即係好貴同埋新㗎咯啊！咁我好驚，咁佢捉住我手，我好驚，跟住佢唔驚啊！呢個醫生好好㗎，即係我經過好耐，咁佢講咗好多謝佢啦。咁同我問，即係如果我喺你手上，你都可以對我好啲啦，唔該啊。咁然之後何姑娘我記得有一次好驚，又係第二次都係好驚，跟住我喺房好驚，跟住太太啱出咗去買嘢，跟住何姑娘，我將所有我認得嘅姑娘寫晒個名。然之後我大概好翻正常，我用咗電腦之後咧，我8個月嘅病假就寫翻封信俾養和醫院院長，逐個名多謝佢哋。何姑娘幫我做咩姑娘幫我做乜嘢啊？咁後尾佢哋寫封信俾我。咁何姑娘係其實唔係成日見㗎。咁佢入嚟佢食緊飯，佢揸住啲嘢食㗎，係點啊你咁樣？咁病有唯一樣都唔好啦，太太又辛苦。唯一一個好處就係無限咁多人同我傾偈咯，因為佢哋知我教 nursing。咁所以就入嚟，你點啊？教得成點啊？咁我會同佢聽而家嚟你做錯呢啲嘢，我哋以後會教到學生。咁佢就好過去傾咁樣。咁何姑娘問我傾偈，然之後我話我驚，佢同我傾咗半個鐘頭，即係冇傾家常嘢啫。咁但係同我問啦，嗰個係佢食，你知道護士有幾多時間食飯㗎？冷氣滴水啊！你護士有幾多時間食飯？佢用佢食飯時間同我傾偈，咁多啲同我問真嘅，即係多啲同人傾偈，多啲同人溝通，呢個係好基本嘅事。我由心底咁樣感謝嗰位護士。同我問啊，佢係啲咩語法基礎啊、比喻啊、望住人講嘢啊、PowerPoint 啊呢啲嗰啲係重要，但係溝通最重要，知唔知啊？即係同我問真嘅，即係多啲做好溝通。你嘅工作係好需要溝通，係幫到好多人嘅。最後我想同你講幾樣嘢啦，即係我希望同學們咧，我希望你記得 stupid 呢個字啦。咩叫 stupid？ 咁一就係希望一陣間大家做咗嗰個問卷 SFTL 做咗問卷啦。點解咧？即係嗰問卷對我咧對體老師好緊要。你唔做㗎，我就會俾副校長鬧嘅，知唔知啊？咁所以希望同學一陣記得做咗個副問卷，唔該晒，一陣做咗問卷佢。第二跟住同你有關 T 就係咩咧？即係做一個咩嘅護士咯。有啲人就話希望你咧可以做一個代呢個你嘅病人咧係你嘅親友嘅護士咁樣，咁呢個我唔知，我估可能啱，但我反而希望你做一個talkative， 即係多啲講嘢嘅護士咯，多啲同人傾偈，多啲同人傾，即係我作為病人，我哋好想同護士傾偈，好想同護士講笑，好想同醫生傾偈，醫生同我傾偈，護士同我傾偈，即係我冇事咁解，我淨係同佢約好啦，嗱，如果我好翻，你請我食嘢喎，得我幫你食嘢，即係氹細路仔咁啫嘛，咁嗰陣時我就係咁嘅人，咁同學們希望你會咁做啦，然之後希望你係啦，我好期望我見啲同學咧喺報告嘅時候，我就會諗啦，到你畢業嘅時候着袍你點樣咧？你似唔似？我成日講似唔似護士咧？OK 喎，似護士樣喎。咁同學們啊，你着起件袍，你就有自己嘅責任啊，知唔知啊？呢啲咧，啲醫生以前佢哋着住啲袍嚟上堂嗰啲以前呢班護士咧好好玩嘅，試過我咁樣導修，着翻啲中學校服翻嚟上堂，我話 OK，但我着唔翻嘅喎，我條
都粗成尺啊，點着啊？咁佢你唔使着，咁大家一齊着，我影咗幅相嗰啲啊，咁好開心。咁但係唐文啊，你着起呢個制服，你就係一個護士嘅，知唔知？我知啊，35,000蚊、5萬蚊好多，咁但係到時你會知道你嘅青春啦、你嘅皮膚啦、你嘅關係啦、你嘅時間係遠遠超過呢35,000蚊同埋5萬蚊嘅。你如果同自己講35,000蚊一個月，即係話每一間咧就2,500蚊，而家你鬧我一次就600蚊，一日俾人鬧5次咧我就蝕，咁你就好難過日子嘅，知唔知啊？唔好咁樣做，你要做翻你自己工作要做嘅嘢，知唔知啊？我再講一次，我份工作好易做嘅，我對嘅係健康人、開心人、正常人。喺醫院大部除咗兒科之外，唔係對住，除咗產科之外，其實都係基本上都係唔開心嘅地方。你 Ocamp reunion， 你去迪士尼 reunion， 你去食雞煲 reunion， 你唔會瑪麗醫院殮房門口 reunion 㗎嘛，啱嘛？唔開心嘅地方嚟㗎嘛，嗰度啱嘛？咁唐門啊，咁嗰啲人係唔正常、唔清醒嘅，啲病人家屬係唔開心嘅。你同佢講嘢，佢唔聽。我講嘢，我講考試，然之後你唔聽，咁點啊？扣你分好簡單。你講嘢個病人唔聽，跟住佢錯咗，跟住病人會講咩啊？我病㗎嘛，咁你就玩，你就喺道德上就處於低地。咁所以唐文好好地學習做好溝通。你份工作難過份工作，要你咁叻嘅人先做到嘅，知唔知？我做唔到嘅真係。咁然之後 P 就係咩咧？就係係啦，揾個 partner， 喂，拍次拖好過同我呢一科，即係條路好難行。哇！你有冇識啲文學院啊、商學院嘅同學咧？佢一個禮拜分3日學啦，然之後晏晝2點堂啦。你呢個學期8點半堂，原來中文已經9點已經係算晏嘅，你幾慘啊！仲慘我讀中學，邊個話大學係容易啲讀㗎？啱嗎？你條路好難行嘅，2個人行好過1個人行，真嘅。即係我成日喺嗰啲係啦，我喺嗰啲Learning Commons 咧見到一男一女喺度咧，即係我見嗰啲拖住手温習同埋拖住隻腳温習，我心諗拖腳温習真係冇得頂嘅真。就你喺度勾住冇咁習都 OK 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我成日講個思考球咩貓仔屋仔呢個老婆仔我哋呢努力咁 OK 嘅，即係有一個人提住你係有對愛情有正確同埋健康嘅想法咧，係對你條路易行啲嘅，知唔知啊？希望唐文正經經即係揾一個頭先有同學問我點樣識我老婆喎啊？我答咗個問題就係我對我太太係 love at first sight 係真嘅。我唔記得個 moment， 我見到個女士坐喺度，哇！即係追咗佢咁樣。咁跟住我太太最近都問翻呢個問題。咁我老婆到而家同我結婚20幾年，佢都話我係 love at first sight。咁佢嘅 love 到而家都未開始喎。唔係一個開始做，一個未開始冇所謂啦。咁但係即係唐文揾一個即係同你一生一世嘅 partner 係好緊要嘅，知唔知？有一次喺街見到我擺我 IG， 即係哇幾溫馨咧，即係老伯伯拖住老婆婆咁樣行咁樣啊。都係我老婆叫唔好拖住實影衰佢啦嚇。咁但係即係揾一個同你一齊行路，可以正確咁行呢條路嘅人係緊要嘅，知唔知啊？咁第二就嗌啦，即係記住自己。我好中意自己份工，我希望你會理解我中意自己份。如果我份工淨係教書嘅話，少一半人工我冇所謂㗎，真㗎啊！當然我份工最有趣嘅地方就係教書啊，我份工最冇趣嘅地方就係教書以外嘅嘢啦啊！咁但係即係我好喜歡教書，我喜歡上堂，我喜歡做自己嘢。我希望你喜歡你份工，咁你份工會提供一啲你唔中意嘢同埋你中意嘢，咁將來希望你做。你記住你對開心人嘅，同埋同學們記住答病人問題嘅時候，最後加句乜嘢？有事有問題問翻醫生啦，記住啊，知唔知啊？個膊頭要卸翻落去啊，知唔知啊？記住啊！當然我同醫生唔係咁講啦啊。咁係啦，即係03年沙士謝宇文醫生，大概同我差唔多年紀啦，真係即係唔係每一份工作都有使命感，護士、教書、消防員全部有使命感嘅，知唔知啊？同埋你有啲嘢你係會大膽影響人哋嘅生命，要小心嘅，知唔知啊？然之後最後啦，係啦啊，記住。不管係明日或者將來啦，遇到問題don't worry，要加啲錢，有問題揾我，知唔知啊？唔好死啊，知唔知啊？啊，記住唔好死係啦啊，記住你揾得我知你都幾絕望㗎啦啊！唔夠錢使揾我介紹人借俾你嚇，我諗知道借俾你嚇，我冇老婆仔發通喎啊！咁但係即係揾個人傾下偈咁可以嘅啊！咁唐文真而家好多人。我自中3之後就冇諗過死。中3之前我有時即係年青嘅都會諗啊。咁屋企破產啊，爹哋媽咪有事啊，太太屋企有事啊，病咁我都冇諗過死，因為點解？即係我覺得應該要活落去。咁同我你揾個人傾偈，你揾我你知我㗎啦。我係嗰啲即係唔講嘢會死嗰啲人。你同我傾下偈冇事㗎，知唔知啊？咁同我問啦，一陣間咪着，一陣間我會叫你做兩個問卷，呢個緊要嘅 FFT 有益聽我講有着數。
我希望你而家先做。如果你之前做咗唔公道嘅，點解有一堂喺個問卷嗰度咧話點解唔講考試啊？點解唔講呢啲？最尾嗰堂先講啊嘛，咁啊梗係最尾嗰堂先做㗎啦，啱唔啱？咁你喺嗰度講咗，然之後我俾副校長鬧，然之後我哋點解唔講呢嘢？講咗啊，咁點解佢死啊？佢早做咗，所以而家先做，知唔知啊？咁同學們啦，聽我講，咁咧係一陣間你做完呢一個之後咧，你 cap 咗呢幅相 ，cap 咗你做咗即係 submit 嗰幅相，擺上 examination corner 嗰度有個 submit 嘅地方。只要我見到你 submit 咗嗰幅相，即係有呢個位你 submit 咗嘅，你 lock complete 咁啊 ，complete 咗嘅，我只要你見到你交上你係 complete 咗嘅，你嗰部分嘅，咁咧我就會免咗你最低分嗰次 OE， 或者你得唔得閒嚟啊？冇上堂，或者嗰次喺地鐵趕住上嚟。趕唔到嗰次 OE， 或者頭先我問你問題你做唔到，明明應該講咁做嗰次 OE， 最低分我冇做嘅 OE， 咪住聽我講，咁我實問咗先，就住係啦，有咩好係啦，你見到啦，就係譬如大堂問你留意啊，你要分開唔同嘅，包括咗 teacher 啦 ，teacher 大課老師有我啦。我叫 Rich 啦，來次啦，咁施老師啦、黃老師同埋唐老師，你要做3、4份啦，同埋你嘅 tutor 就係個老師啦，同埋成個課程啦，咁同埋希望你俾多啲嘅想法我哋啦，咁然之後你將呢份做完咗 submit 咗 complete 咗嘅嗰個 copy 擺上課程問卷呢個部分，即係 examination corner 呢個位交上去，咁我就會免咗你最低分或者冇做嗰次 OE， 就咁簡單，冇做嗰一次，即係總會有同學係有啲原因，唔係因為佢懶，可能追唔到車啊，有啲其他原因啊咁冇做噶嘛，啱嘛？咁就免咗嗰次 OE。咁然之後咧，做完呢個 SFTL 之後仲有 gift 㗎，知唔知啊？唔好走住。咁呢個請你而家 scan 呢個 QR code 嚟做我哋嘅 OE，做我哋嘅。